出發啦！今次閃閃放3日假，我哋就諗住揾一個地方 hea 2日1夜。爸爸嘅要求呢，要有私人沙灘同埋泳池。最後呢，我哋就揀咗珠海鳳凰灣悅春酒店啦。酒店嘅裝修呢，就比較東南亞風，有少少似去咗泰國咁樣。我哋今日嚟嘅時候係星期二，諗住呢唔會好多人啦，點知都係攞唔到房，要去到3點半先有房啊！呢間酒店嘅位置呢，喺情侶路嘅差唔多去到盡頭，附近呢都有大型嘅商場。如果聽日呢唔想食酒店早餐嘅呢，可以去附近嘅商場度飲早茶，嗰度都有好多唔同餐廳選擇。我哋揀嘅係海景大床房，包埋2位住客嘅早餐。開箱睇下個海景先。不過呢，今日天氣唔係咁好，第一日嚟嘅時候呢，落雨，個海呢變咗泥黃色。不過冇影響我哋嘅心情啊，最多唔去沙灘玩，落去游下水啦。房間嘅設備都算齊全嘅，如果有咩需要呢，係可以嗌服務員用機械人送上嚟。雖然係落雨啊，但係對於小朋友嚟講，有個地方玩已經好開心啦。你睇下佢哋未出發先興奮啊！我哋第一日去嘅時候咁啱遇到潮退，啲水退咗好多米，咁底部嘅蠔殼呢就露晒出嚟，睇到石頭。第2日天氣好返之後呢，就好返好多，啲水都算清嘅。不過我哋冇喺沙灘游水啊，因為泳池都冇乜人。好舒服，好 chill 啊！凍唔凍啊？好曳啊你！好彩都游咗幾個鐘頭水，之後又落雨啦，天氣不似預期啊！咁我哋就出去食晚飯啦。呢一度呢係酒店嘅打卡位啊，企喺呢一個位影相呢係可以影到對面嘅日月貝。不過今日嘅天氣就一般般，所以就影得唔係咁清楚啦。第2朝瞓醒就落去酒店餐廳食早餐，人都唔算好多，坐得都舒服嘅。早餐嘅食物睇落去係咪唔錯呢？性價比都幾高啊！佢食物嘅種類真係幾多，咖啡又幾好飲，所以下次 book 呢一間酒店嘅時候可以考慮下包埋早餐。如果嚟珠海玩2日1夜，又想有私人沙灘，又想有泳池，呢一間酒店都值得考慮啊！下次再有靚嘅地方再同大家分享啦，拜拜。